日日啊？你阿日啊？你錫唔錫弟弟啊？你錫唔錫弟弟啊？咁你中意唔中意弟弟啊？夾住咗。係啊，你錫弟弟多啲定中意錫爹哋多啲啊？錫弟弟多啲。咁你錫弟弟多啲定錫媽咪多啲啊？錫弟弟多啲。咁你唔錫媽咪啦？咁你錫姐姐多啲定錫弟弟多啲啊？錫弟弟多啲。咁弟弟錫日日多啲定錫爹哋多啲啊？弟弟咬呢個。弟弟咬邊個啊？弟弟咬呢個呢個 BB。弟弟咬 BB 手手啊？咁你又咬 BB 手手？你又咬？邊個咬手指？邊個食手指啊？哎呀，等我影低佢先，嚓嚓嚓嚓嚓嚓，好醜樣啊！有人食手指啊！日日啊，咁弟弟錫日日多啲定錫爹哋多啲啊？錫弟弟多啲。弟弟喎，弟弟錫日日多啲定係錫媽咪多啲啊？錫弟弟多啲。係啊。好啦。咁你中唔中意弟弟啊？中意。你中意弟弟多啲定中意媽咪多啲啊？中意弟弟多啲。中意爹哋多啲定中意弟弟多啲啊？中意弟弟多啲。咁你中意婆婆多啲定中意弟弟多啲啊？日日，你中意婆婆多啲定中意弟弟多啲啊？你做乜唔睬我啊？